生之前大約2禮拜咧，就可以開始準備豬腳啦。咁豬腳買翻嚟咧，就叫佢斬開啦，咁就可以開始處理啦。咁洗乾淨之後咧，就要出水。咁出水咧就煲滾啲水啦，落啲薑，落啲酒，咁就放啲豬腳落去啦。咁啲水煲滾咗之後咧，就倒咗佢出嚟啦，揾凍水沖佢10幾分鐘。咁咧就 repeat 3次，咁就可以得噶啦。好，嚟到最後一個步驟咧，就係燜豬手啦，同埋浸雞蛋啦。咁咧就將啲豬手啦，出咗水嘅豬手分落去2個康寧嘅瓦煲度啦。咁唔好太多啦，每一個煲。跟住咧就滗啲薑醋落去咯喎。咁將啲薑醋浸過面啦，跟住就燜到啲豬手腍，可以用筷子吉得落去啦，咁就得噶啦。咁最後就落啲雞蛋落去，浸過嘢，咁就可以食噶啦。